Hello，歡迎嚟到暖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日式雞蛋沙律三文治，容易整又好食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歡迎嚟到暖意廚房，我係大叔。我今日要整呢個呢，一個真係好簡單。如果你話中式呢，我會講話係滑蛋蝦燴飯，係好快。咁我諗西式呢，即係你可以話仲有另外一種呢，但係如果你話唔使咁鮮啊，整咁多嘢呢，我跟住嚟整呢樣嘢呢，就真係好快。咁佢呢，就係雞蛋三文治。喂，咁腿蛋治啊，我哋唔識整咩或者咩？唔係中式，係日式呢隻，因為佢係直情係，即係佢係唔使炒噶，又唔使煎噶，佢係你烚熟咗啲蛋，跟住加需要嘅調味料啊醬料之後咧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咁你話喂，佢有咩唔同？冇話唔同，各有各好食。但係呢一隻咧，小朋友中意食，因為落咗沙律醬，落咗日本嗰隻 mayonnaise 之後咧，小朋友中意啦。咁啦，我煎蛋、腿蛋治都中意。咁但係油啦，咁佢有個唔好處就係腿蛋治咧，你唔可以擺好耐啊。譬如我而家整呢個咧，我係俾小朋友帶翻學校食晏晝。咁嗱，你揾個盒裝完之後咧，你擺啲冰格咧去隔住佢咧。其實你話擺2-3個鐘頭之後佢攞嚟食咧，凍食 OK。嗱，腿蛋治凍食咧係餐咁啲嘅，咁所以咧唔同啦，即係大家要嘅嘢唔同。所以你話喂，你呢個腿蛋治又簡單又咩？嗱係簡單，咁但係都要注意啲小細節。嗱，我同你哋分享得嘅，梗係唔係淥個麵整個嘢咁簡單啦。咁係雖然係話簡單，但係如果你份量唔同咧，會點咧？跟住你落個調味料唔同，會唔會有變化？或者你可唔可以加啲嘢等佢整得又好食之餘又有啲變化呢？喺我同你講點樣整呢個日式雞蛋三文治之前呢，我阻你5秒鐘時間吧。如果你睇我頻道呢，仲未訂閱嘅話，麻煩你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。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冇錯過啦。等我而家即刻嚟示範下，究竟點樣整呢個日式雞蛋三文治，同埋有咩變化。Let us begin。嗱，首先雞蛋咧就要浸過水啦，啲水一定要高過個雞蛋，跟住就凍水擺雞蛋落去，跟住咧就去煮。咁煮咧就一路煮到咧水滾，冚蓋煮到水滾，跟住咧就較中火煮10分鐘，咁啲蛋咧就會熟，同埋咧基本上咧，如果啲蛋係新鮮咧就唔會黐殼噶啦。咁我知有好多其他方法嘅，但係我基本上就用呢個方法啦。煮完呢，就要即刻有盆凍滾冰水，個水呢要係煮過嘅，因為咧呢個蛋就唔會再煮嘅，所以呢，最好啲水呢就會乾淨嘅，跟住喺入面加冰，咁呢就會好啲。同埋如果你個蛋呢，譬如有啲蛋殼呢，你要洗呢，你可以擺落去洗呢，因為啲水係煮過乾淨嘅。咁就冇問題啦。睇下啲殼，全部啲殼咧都好容易搣嘅咋跟住可以洗一洗嘅。如果有黐嗰啲蛋殼跟住咧就揾支叉，跟住咧去壓碎佢就唔好壓到佢咧全部碎晒。啲蛋白咧就盡量咧唔好壓到太碎，因為咁樣咧你食嗰陣先有啲口感，咁就會咧好食好多嘅。呢一個咧三文治咧好多時咧就會因為佢凍食咧係好好食嘅。咁所以譬如你野餐啊，或者係有陣時帶俾小朋友帶便當，其他嘢咧都可以考慮下。呢度咧就加mayonnaise。日式嘅沙律醬咧佢就偏甜少少嘅，咁咧就隨你落個份量，跟住就少少鹽，跟住落少少黑胡椒咁我提一提咁，因為你唔可以全甜嘅，跟住就落糖。糖茶匙咧就應該夠啊，因為佢係甜甜地嘅嗰個成個食落去，所以就要加少少糖。盡量要攪勻佢咁因為啲沙律醬咧，你唔攪勻咧食到就冇。跟住
包咧，咁你就切咗啲邊啦，咁就一係咬落去就會好食啲嘅嚇，成個口感咧會比較好。嗱，我喺度咧就整咗兩款嗱。首先咧，你就要搽少少牛油，跟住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加呢個火腿或者你就咁板，兩樣都好食。但係咧如果你有機會咧，我真係會希望你整嗰陣試下其中一個咧整加火腿。你食落去兩個完全直情係唔同嘢咁嘅，好似咁，但係兩個都好好食。但係就係你加火腿同唔加火腿咧會有分別。加火腿嘅火腿本身呢啲火腿咧會有少少鹹嘅，咁所以咧佢嗰個味咧出嚟會有啲唔同，幾得意嘅嚇。咁就有兩個方法啦。落蛋咧就唔好落到成個鋪度滿晒，邊邊位咧留翻啲位。點解咧？你一陣個麵包一冚落去咧，一壓一壓咧，啲蛋會逼出嚟嘅，同埋你食嗰陣時咧，你咬落去咧，啲蛋會嗱。所以如果你鋪到去個邊咧，啱啱好咧，咁啲蛋就飛晒出嚟。嗱，個麵包夾好之後咧，切之前咧，你可以揾隻碟咧壓一壓。嗱，咁你壓翻實佢咧，咁你切咧就冇咁容易散嘅。嗱，就係咁簡單。嗱，如果我整到，你都一定整到啦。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 GS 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 GS 嘅時候見到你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